哇！今次大鑊了！好大鑊啊！咩事咧？嗱，如果發生喺我哋個仔身上，咁啊真係不得了啦！我唔知啊，我唔知點樣去能夠平復個仔同埋平復自己嘅心情嚇。因為咧嗱，呢件事係講咩咧？就係講昆士蘭呢一個 Year 12嘅外部考試 External Examination， 即係 ATAR 嘅考試。哇！咁你大家聽到 ATAR 你就知道咩大鑊料啦。對應翻香港咧，就即係 DSE 或者會考啦，公開試嚟嘅。咁其中有一個科目咧，弊啦，有啲學校竟然咧，佢教咗舊嘅 syllabus 喎，舊嘅課程喎，直到去考試之前幾日就先至發現原來教錯咗內容。係啊，呢一科係咩科咧？就係叫做古代歷史。Ancient History。係啊，咁原來咧一路枕住咧，其實咧就係話過往都係教嗰個古代歷史係教邊一個皇帝啊 ？Augustus 嘅係呢一個嘅奧古斯丁係嘛？咁但係咧原來咧啱今年咧就轉咗 syllabus， 轉咗第二個年代咯，就係 Julius Caesar。咁啊死啦！咁學嘅嘢唔同噶啦喎，嚇幾時打仗咩都唔一樣噶咯喎。最慘就係佢哋幾日前臨考試幾日前先至發現，哎呀教錯咗。係啊，我話俾你聽咧，係臨考試幾多日啊？其實都冇幾日啦。嗱，上個禮拜一我哋知道件事係新聞講嘅，上個禮拜一就係話學校就發現有呢件事，而幾時係佢哋係要考呢一科嘅 external exam 啊？就係星期三嗰個禮拜三啊！你數下有幾多日？係唔到幾日嘅，即係得翻星期一嘅下晝，星期二全日，星期三跟住佢哋就考啦。先講係有幾多間學校咧受影響啦？喺當中係有9間學校係原來都一直係教錯呢一個 syllabus。然後咧所影響嘅學生係140個。咁其中最大嗰間學校咧就係 Brisbane State High School， 就係話布里斯本州立嘅中學。哇！呢間響當當嘅學校嚟喎，數一數二嘅大學校嚟㗎咯喎。係啊，原來淨係呢一間啊，裡面都有60個學生受影響啊，着咗一半咁滯。呢間咁響當當嘅學校，你諗下學生同埋家長佢哋係幾咁重視嗰個成績啊？係咪？呢間係好出名，大家知道佢哋係成績係數一數二，個個都想慕名咁要走入去呢間學校㗎嘛。咁所以你相信唔難想像佢哋係當時係幾咁震撼。其實以我所知係佢哋即時咧，其實啲學校有咩臨時措施咧，就係當堂即刻喺當日嘅星期一下晝補課，星期二全日，星期三跟住考，就係嗰幾日你臨急臨忙，盡量將啲雞精咧泵落去，泵脹隻鴨先搞唔掂啊！係啊，真係唯有係咁樣去做啊！咁啊，真係死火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呢件事出現之後，考評局做咗啲乜嘢補救措施咧？嗱，當然考評局咧其實好嬲嘅，嬲在邊度咧？就係因為佢咧係早喺1年前已經話咗俾所有嘅學校聽，佢哋會改 syllabus。咁所以點解其實其他學校都改，都能夠即刻改而係教啦嘛？只係得呢9間係冇教。好啦，咁就嬲啦嚇，即係話其實應該都要去問責㗎啦。咁第一件事先啦。咁第二咧就係最緊要搞到最急切嘅嘢就係得啲學生咁點算咧咁樣。咁咧就而家講緊咧就係佢哋會已經發布個通告啦，就係當計分嘅嗰啲嘅評核員受影響嘅呢堆學生裏面咧 mark 分數嘅時候就酌量啦嚇，即係酌情手鬆啲咁啊？唔知道啊，大概係乜意思啦？酌情去考量下咁樣咯嚇。咁而其實基本上係咁嘅，呢一個 external examination 咧係一個叫做考大學嘅試啦。咁其實佔咧成個啲學生佢哋入到大學嘅成績影響嗰度係佔幾個 percent？原來有分 percentage 嘅。嗰個即係喺澳洲嚟講咧，你考入大學咧嗰個叫 ATAR 咧 ，ATAR 係嘛？有啲人讀 ATAR，有啲人讀 ATAR，冇所謂。係原來咧就係咁啊！喺我哋嗰個分數嘅 system 裏面就係100%咧，其中咧有75%咧就係 internal 嘅，即係喺學校內咁咧就佢哋自己學校自己出試題啊，去考啲學生咁啊有75%佢哋係會喺呢度裡面嘅。咁至於而家出事嘅嗰個 external 咧就係佔25%嘅。嗱講清楚少少嚇，嗱唔係科嘅比例都係咁樣分法嘅。即係而呢一科咧就係話校內成績75，考試成績佔25。咁有啲科目咧可能係50都唔定啊。如果觀眾你聽完之後發覺，喂唔係你講錯啊咁樣，嗱我呢要澄清一下，唔係科都一樣，而呢一科就係咁樣。係。咁我問下啦，咁考評局啦嚇，咁佢會唔會因應呢班學生咧，俾定係另外一啲試卷佢哋就翻佢哋教錯嗰個內容嚟到俾佢哋考試咧？嗱，以我嘅
上網揾到嘅資料咧，咁就唔會就咗呢班學生嘅，因為其實你呢度係佔緊係講緊140個學生啦，咁你全個澳洲其實有好多學生都喺度考緊嘅，咁我冇理由為咗呢145，我又再出一份卷咁去俾呢班學生。就呢140人係啦，咁只不過就係頭先咁講啦，即係可能會即係喺改分嘅時候有個睇情況啦嚇。咁另外就係所受影響嘅學生其實可以提交一份嘢嘅，咁就係俾佢特別考慮嘅，就係叫 illness and misadventure 嘅申請喎。嗱，好詳細。嗱，呢一個名咧，其實俾嗰啲可能咁啱咁唔好彩嗰段時間病咗去唔到考試嗰啲學生俾佢哋申請嘅，作為一個酌量嘅酌情權咁樣嘅。咁當然佢目的唔係俾嗰啲呢個情況出現咧，可能係俾啲即係有意外或者有啲特別事故，佢哋唔能夠去應考嘅學生，俾佢哋作為一個申請，主力用校內成績作為佢甄別嘅方法咁樣。咁而呢個情況咧，即係考評局覺得可以考慮用呢個方法去即係提出上訴又好，一個嘅請願又好咁樣啦嚇。咁就有呢個途徑。咁而我喺度顯示資料就，如果學生就係最後我選擇唔應考啦，唔應試啦咁樣，咁咪話得嗰1零2日，我點？我根本上我準備唔到，心理上面我都處理唔到啦。咁又係喎。咁亦都可以再將就去交俾考試局啦，即係再評估啊。咁可唔可以就係即係淨係當你嗰個 internal 嘅成績就去代替咧？咁呢個唔知嚇，即係呢度講緊就可能有呢個咁嘅措施咁樣啫。係。嗱，各位觀眾嗱，講到呢一度，你睇呢件事嚟講，你又覺得有咩睇法啦？究竟責任喺邊個度咧？咁另外就話好啦，對於呢班140個學生嚟講，點樣先係一個較為公平嘅對待處理呢一件事件啊？嗱，你覺得？留言咧，我哋都好想睇下大家嗰個諗法啦。咁同埋呢一個咁嘅錯誤咧，其實對於我嚟講，我都好震撼，好難接受啊！好難接受，呢一個係一個冇可能會喺學校裏面發生嘅一件事。不可能原諒啊！嗱，因為其實咧呢啲學校咧，我做緊學校咧，我知道學校一般嘅運作係點。咁其實咧，成個 Queensland Education 咧係有一個好龐大嘅 IT 團隊，同埋佢嗰個內部溝通咧都係好 fluent 嘅，有個內聯網俾佢通知。咁雖然呢啲科目咧可能每隔幾年就會轉一次 syllabus，咁譬如其他啲一般嘅數學啊或者科學嗰啲嘅 syllabus 咧，可能就算轉咧都唔係轉得太突然太多嘅，即係你加減乘除或者你嗰啲咩2元一次方啊嗰啲，咁啊年年都會考，好少會成個拎走晒去考第二樣嘢。咁但係可惜咧，呢個 Asian history 咧古代歷史咧就真係佢成個年代轉咗第二個喎，都好大件事其實。咁學完呢個年代，跟住原來你考我呢個年代，我點識啫？係咪？咁所以呢個真係好大嘅震撼。咁究竟校長嘅責任啊，教嘅科目主任啊，定係嗰個前線老師都3級都搞錯咗，然後先會出現喎？教咗成年先發覺唔一樣。咁究竟佢哋太因循啦，定係還是即係太 routine 啊？做嗰件事啊，係咁咁多年都係教咁嘅內容，嗰份筆記簿就咁劈出嚟就教啦。定係還是對上啊，從中央啊 Queensland Education 方面嘅溝通出現咗問題咧？點解淨係得呢幾間學校出現問題咧？咁真係值得大家深思。好，大家留言咧，我哋歡迎留言，大家俾你嘅諗法俾我哋睇下啦。就算咧你覺得冇乜嘢喎，唔係好有諗法點樣去喎，都俾個1字我哋啊，代表你睇晒我哋成條片啊嘛，支持我哋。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